好啦，今日呢，我哋又翻咗嚟深圳玩啦。咁其實都轉眼我好似都接近1年冇翻過嚟玩。咁啊，知道開咗一個新商場就係呢個大悅城啦。咁啊，所以想上嚟睇下。咁嚟呢個大悅城呢，基本上我頭先就係喺呢個福田口岸嗰度呢，就坐咗半個鐘嘅的士過嚟啦。咁但係如果你坐鐵嘅話呢，基本上你坐到去呢個靈芝站嘅 F 出口呢，咁就可以嚟得到噶啦。深圳大悅城係位於寶安區嘅一個新商場嚟嘅，佢係7月12號開幕嘅，即係離我嚟嘅日子呢，其實只係開咗個零月嘅啫。而呢個商場呢，主打係年輕人嘅市場，所以不難發現呢個商場入邊嘅鋪頭呢，都係牽涉到運動啊或者一啲時尚娛樂嘅嘢嘅。咁當然亦都唔少得各大品牌嘅餐飲啦。咁以我當日入到商場第一個感覺呢，其實覺得好舒服嘅。咁一來個商場本身地方大啦，咁我嗰日係平日嚟嘅，咁雖然係新商場啦，咁但係個人流亦都唔算話太多。咁加上當時呢，我見到嘅鋪頭全部都係好開揚、好燈光火著、好靚嘅，咁所以呢個感覺係好吸引嘅。而我哋今日嘅午餐呢，就嚟咗潮發嘅潮汕牛肉店嗰度呢，食呢個鮮牛肉火鍋。佢堪稱係呢個廣州美食地標啊！佢呢度咧會寫明一個牛肉到店時間咧，就係朝早嘅10點12分啊，咁就保證咧係非常之新鮮啦。哇！淨係見到呢度都精彩啊！當時嘅食客咧唔算太多，所以我哋好快就已經有位可以坐低啦。佢呢間潮發咧入到嚟嗰個感覺都幾舒服嘅，雖然咧周圍即係台都係一個二個鍋飆晒煙咁啦，但入到嚟都係好涼咯。咁同樣啦，好基本啦，佢都係行呢一個數碼點餐嘅，咁大家攞個微信出嚟嘟一嘟咧，基本上就已經可以落單㗎啦。咁佢亦都同好多嘅火鍋店一樣啦，咁佢都係有一個自助嘅醬料區嘅，咁你食嘢之前咧，咁你就可以自己出去混醬一番啦。火鍋湯底方面咧，我哋就叫咗呢個牛骨清湯啦，咁就清清地，唔算濃味嘅。我哋咧一嚟到咧就叫咗呢個至尊七寶啊，咁佢有個7個唔同嘅部位，但係勁大碟咯。呢個咧好有難度喎，係咪要咁樣剝落嚟嘅咧？逐塊得唔得㗎？會跌嘅。係咯，驚我咁啊紅一聲成餅咁樣搭咗落嚟。其實有人撞落去都會向後反曬嘅。係咯。我哋成功啦！個感覺係咧，佢呢盤嘢佢每一樣嘢都係好新鮮咁樣切出嚟。你淥完之後咧，食落去咧，每一塊個感覺咧都係好嫩好滑。雖然睇落好似好多咁啦，但係其實都好薄嘅啫。咁200幾蚊可以一次過試到7款肉咧，其實我覺得係 OK 嘅。另外我哋都叫咗一份雲南菇菌拼盤啦。咁佢上面咧有4種菇嘅，咁分別係呢個豬肚菇啦、松茸啦、牛肝菌同埋雞油菌。最後將啲菇菌倒埋落個鍋嗰度，再落埋啲果條咧，咁就非常之飽肚，非常之圓滿啦。頂層呢度都好多嘢食嘅，咁呢一間肉製咧，咁其實我哋諗住午餐食，咁啱啱我哋食咗個火鍋啦，咁諗住夜晚食呢間咯。咁仲有好多其他啦。其實可以食嘢嘅地方係真係非常之多㗎，基本上係影都影唔晒嘅，所以咧留待大家慢慢去發掘下啦。食得飽飽地之後咧，有興趣嘅過嚟學下打 MMA 都仲得嘅。咁呢一度亦都有一間 IMAX 嘅戲院啦，環影影城。呢度有間玩 VR 嘅，好似幾好玩。而今次呢個大悅城之旅呢，我自己最期待嘅就係呢一間叫元樂山嘅茶飲店啦。佢主打嘅呢就係抹茶系列嘅產品。佢除咗有現場嘅手作茶之外呢，仲有我今次最想試嘅抹茶 Gelato。佢呢個抹茶雪糕呢，分咗3種唔同嘅濃度嘅。如果你揀3球嘅話呢，基本上就3種濃度你都可以試勻晒㗎啦。而最濃嘅呢，當然就係5號嘅原碧啦。如果你係食呢個3球嘅話咧，咁咪勸大家小心啲啊！基本上咧，頭先3個波齊晒嗰時咧，我都唔夠膽拍片，因為最頂嗰個咧其實係有少少碌落嚟嘅跡象啊。咁整體嚟講咧，嗰個奶味幾香嘅，同埋佢嗰個茶味幾夠啦。咁你唔同 number 咁就唔同嘅濃度啦。咁啊，剛才食嗰個應該係最淡嗰個濃度嚟嘅，咁啊比較似我哋一般食嘅綠茶雪糕咯。咁呢一個咧，中間呢個啱啱試過咧，咁佢就濃啲幾香嘅，咁所以我覺得大家可以嚟到食嘅時候就叫呢個3球試下啦。跟住喺大悅城入邊呢一間 KKV 咧，其實都幾好行㗎。
咁佢同樣都係主打年輕人嘅市場啦。佢算係一間集合咗你生活基本需要嘅一間鋪頭嚟嘅。佢嘅貨品由美妝、零食、玩具、家品，甚至乎一啲小型電器呢，其實佢都一應俱全。所以基本上呢，你生活基本嘅需要入到嚟呢，係可以揾到晒嘅。而佢哋嘅價格呢，亦都非常之相宜嘅。所以一般嚟講呢，入邊嘅嘢 CP 值都幾高嘅。你話質素方面係咪一定好精美呢？就唔一定嘅。咁但係勝在佢應有盡有，基本嘅嘢你一定會揾得到咯。佢呢個鬚刨呢，佢咁樣個宣傳呢，好似好勁咁樣，但係我攞上手呢，其實我又覺得係麻麻地嘅。呢個水樽勁有份量。然之後呢，我哋嚟咗呢一間叫 Game One 嘅遊樂場啊，我哋覺得非常之好玩。咁佢係有少少似香港嘅冒險樂園啦。咁入邊呢，佢大部分都係夾公仔機啦，亦都有好多不同嘅遊戲機啦，包括我哋平時會喺冒險樂園見到嗰啲推銀仔機啦、射籃球之類啦。而喺現場我亦都見到有跳舞機同埋一啲同節拍有關嘅遊戲機啦。其中有一部分呢，仲係呢個太鼓之達人嚟嘅。而我哋自己最中意玩嘅呢，就係呢一款電單車嘅遊戲啦。因為呢，當你一漂移嘅時候呢，成架車係會側晒跟住漂移，係好爽嘅。而望向最底層呢，就見到有呢個 Toy Story 30週年紀念嘅擺設。而當時亦都見到有一個小小嘅文具節啦。咁我唔知佢呢一個攤位係時限性定係點樣啦。而佢入邊有啲嘅文具咧，都係以動漫為主題嘅，日本嘅又有，國內嘅亦都有。我見到呢間 Insta360，我真係好有衝動想入去買部新相機啊！而大悅城入邊咧，亦都有一間超大嘅寵物用品店，大部分嘅寵物日常用品啊、護理用品啊、玩具、零食，基本上都一應俱全噶啦。而大型少少嘅，甚至乎去到一啲電動嘅貓廁所，佢都有嘅。而佢哋呢度除咗貓狗嘅部分之外啦，亦都有一部分嘅地方咧係雀鳥啦、倉鼠啦、兔仔之類嘅。所以如果有養寵物嘅朋友咧，就可以嚟呢度睇下有啲乜嘢需要啦。基本上呢個商場係真係好大，同埋真係咩都有，所以要影咧，基本上真係影唔晒、講唔晒嘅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可以嚟慢慢行下。甚至乎喺頂層嘅一個露天區域咧，亦都有好多唔同嘅食肆嘅。唔好講咁多啦，我哋都係時候食晚餐啦。我哋就嚟翻呢一個肉祭嗰度食烤肉。我哋今晚個晚飯時間呢係稍為早咗少少嘅，我記得係5:9咁上下嘅啫，所以呢，基本上就唔算多人嘅。佢呢張餐紙呢，有教埋你哋點樣去調配啲醬料啊、肉啊咁樣樣。你睇下佢哋呢包濕紙巾嗰個包裝呢，非常之可愛，有隻哥斯拉喺度嘅。同樣有非常之多嘅醬料，呢啲呢就係我哋今日點咗嘅嘢啦。總數就318蚊人民幣。如果你問我呢一間肉祭係咪特別出色呢？其實就唔係嘅，單純係我想食烤肉啫。質素方面 OK 啦，中規中矩。另外喺服務方面咧都唔差嘅。咁我哋初坐埋位點咗餐之後呢，個侍應會問我哋想自己烤啊，定係佢幫我哋烤？咁我哋就選擇咗自己烤啦。咁但係佢久唔久呢都會過嚟觀察下你哋個情況。有時如果你可能掛住傾偈，啲嘢開始燶呢，佢都會忍唔住出手幫你搞佢嘅。所以呢樣嘢我覺得幾得意嘅。咁食完烤肉之後呢，佢仲有部軟雪糕機呢，俾你自助咁樣去斟嘅。咁就為你呢一餐畫上一個非常之完美嘅句號啦。喺我哋張台隔離呢，正正就係部雪糕機嚟嘅，陣間非常之方便，伸隻手過去就得啦。我呢杯雪糕斟到呢，好似舉中指咁樣。好啦，食飽呢，係時候翻香港啦。咁今日呢個大悅城之旅呢，嚟到呢度就差唔多啦。希望大家中意影片，歡迎 subscribe YouTube channel、comment、like 同埋 share， 撳埋隔離個灰色鐘仔。咁我下次有新片呢，大家就即刻知啦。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，拜拜。